代哥好喎，今日我就唔知咧，後面嗰度推做乜搞到我架車咧爛咗。好召喚啦，大佬。我得藍色嘅唔理啦。行啦，好難玩噶呢個遊戲。喂，拜拜。嗱，你太快又唔好，你撞到人又唔好，你就會你行啦。喂，去搞喎。咦，去搞啊？搞咩啊你？搞你個頭！佢係咁阻住我哋。嗱，你再快我直接撳紅色掣，令你冇咗架車。撳走你架車先。撳走埋你架車，我攞紅色掣，然之後撳，瘋狂撳。喂，點解咁嘅？我點解咁嘅？召喚多一架啦，唔理啦。呢架我嘅，耶！我嘅，你走開啦！我架呢架，喂，你走開啦你！鏟上你架車！喂，你唔好上嚟我架車度啊！話你聽，希望你唔好鏟上我架車啦。喂，後面嗰架車揸咁快嘅，唔驚。車都炒埋添。喂，唔小心撳噶喎，大佬。拜拜。Hello。好啦。又拜拜，乜鬼啊？喂，呢度搞咩？呢度瘋狂，太瘋狂！走開啦呢架車！架車我㗎，大佬！架車我㗎，大佬！咪搞我架車啊！同你我理得佢。喂，真係咩？喂！夾黃色嘅車咧，可唔可以咧？唔好咁煩。坐你架車。嗱，你坐就坐啦，唔好搞我㗎。你走咗你先。好煩啊！呢啲掛機啊，都煩到爆啊！喺度咧唔知做乜，搞咩啊？快啲走啦！走啦你！喂！喂呀！呢個人好煩啊，左次生。耶！有咯，有車咯。會唔會又上咗你架車啊？喂呀！呢啲車咪嗰啲咯，查你車先，又嚟啦！神超級勁啊！鏟除之王！喂，唔係撞我啦！你再煩啦！鏟你架車！連佢都鏟埋啊！喂，佢鏟咗我架車喎！喂，前面有人㗎，你睇唔睇到㗎？阿蝦仔，佢都蝦嘅。喂，我撞我！嗱，我唔小心㗎咋，我唔小心撳到嘅，你咪再煩。
喂喂喂，好煩喎呢個遊戲。